Hello， 唔知大家睇咗上2集嘅芬蘭片未呢？上集講到呢，我哋去咗最精彩嘅芬蘭行程，坐馴鹿車、雪橇車，坐破冰船，睇到超乎期待嘅日出，仲住咗好靚嘅玻璃屋，去咗追北極光。雖然上次未成功，但係預告一下，今集嘅挪威行程呢，終於成功追到北極光啦！今朝早起身，雖然而家都係天黑，但係大家睇唔睇到啊？落緊雪啊！一早起身呢，我哋就會坐車出發去挪威。今日係好大嘅暴風雪，咁厚嘅積雪，仲要好多都係山路。如果唔係有翻咁上下駕駛經驗嘅話呢，我諗揸車都會好驚。媽咪跟住我。哇！而家落緊雪喎，見唔見到啊？媽咪，我哋擺我哋手咁樣。係啊，It's 我哋 snowing。我哋試下落嗰啲雪啊！呢度應該都係一個 resort 嚟嘅喎，應該係一個酒店喎。傻瓜，你唔凍啊？媽咪，你唔凍啊？我凍啊！咁點解我哋唔入去嘅？因為我正想俾你睇下幾 deep 咯，嗰個雪好 deep 啊！媽媽，我睇唔到嘢啊！戴呢個邊嘢。呢啲咁靚嘅屋仔呢，如果大家有興趣訂呢，係預咗好多啦，同埋價錢都好貴。佢哋嘅工作人員都好好，會同豬仔傾偈，同佢玩，同埋有準備小朋友可以睇嘅書、填色紙，仲有顏色筆。同一時間呢，公公婆婆同埋其他團友呢，就去咗捉帝王蟹啦。因為呢個行程呢，最細要7歲先可以進行嘅，所以呢，我就陪豬仔喺度。然後我哋發現原來呢度都有個 snow castle 嘅喎。哇！又係有張床啊！呢個係個 ice hotel 嗰個 bed。哦，係喎，仲有個火爐喎。呢間1號房頭先我聽到有講係最出名、最多人 book 嘅。呢個係 Elsa 喎。Let it go，Let it go。呢度仲有啲雕塑嘅位置，有隻鹿啊。係公公婆婆影低嘅片段，佢哋原來咧都要再坐車先可以去到湖面捉蟹。Before we give you the king crab, we have to kill it. 不過最後咧係唔會真係落去捉蟹嘅，會由工作人員喺湖嗰度捉翻啲蟹上嚟，然後再現場劏俾大家睇。始終呢一個咧都係啲好專業同埋比較困難嘅項目。呢啲咁肥美嘅長腳蟹，除咗啖啖用得嚟咧，仲要好鮮甜。將牛油搽喺麵包嗰度，再擠啲檸檬汁同啲蟹肉一齊食，超級正。食完飯，我哋而家 check in 今晚嘅酒店。係呢一間又嚟個好快速嘅 room tour， 入到嚟係有一個咁樣嘅開放式衣櫃，打開門呢係洗手間，終於有一個浴缸啦。但係等我睇下個衞生情況再決定俾唔俾豬仔浸浴先今晚。但係都好似 OK 嘅，都幾乾淨。再出翻去都係2張歐洲呢排見慣咗嘅單人床拍埋啦，其實真係幾好嘅，瞓覺都會瞓得好啲。然後呢度有熱水壺啦，各類型嘅咖啡、奶茶。出面個景呢，就係頭先嘅城市景，都 OK 啊！呢度已經有啲聖誕樹同埋啲鋪頭仔。你哋中唔中意呢間酒店啊？好靚啊！好靚啊！有。我做咗咩食？早晨，今日係已經唔知第幾日啦。我哋落緊嚟食早餐，今日個早餐都幾高質喎，竟然會有麵包布甸同埋 brownie， 跟住呢，佢有好多 gluten free 嘅食物啦。張希賢話覺得呢個包好好食，同埋佢有 smoothie 果汁。今日
日會搭內陸機去 Tromsø， 所以而家係8點半即係朝早。我哋搭10點幾嘅螺旋槳飛機啊，都係第一次。超大雪啊！我哋到咗機場啦，過嚟啦，過嚟啦，笠住，行啦，行啦，行啦！我哋而家準備過安檢，咁要飲晒啲水啦。跟住你講咩啊？唔使做，點解嘅？因為我哋飲晒。好啦，咁你而家快啲飲晒佢啦。可唔可以快啲？好好好。我哋入咗關口，而家大家坐喺度等轉頭 boarding。呢個係一個好細嘅機場，大家睇下出面鋪滿咗厚厚嘅積雪，暫時都唔知幾時起飛。好彩都有啲嘢打發下時間。咁因為呢啲機票係非常之難買，所以我哋呢個40人嘅機係唔會話位，好似坐巴士咁樣嘅。咁大家上到機見到有位就坐。落飛機嘅時候咧，手上面實在太多嘢要拎，我又驚豬仔跣親，所以之後咧就發生咗一件不幸嘅事件，我竟然冇拎，又或者可能跌咗個電話。呢一幕咧係我用自己電話最後拍低嘅片段。出境等行李嘅時候咧，其實已經即刻發現唔見咗部電話噶啦，去櫃台同啲職員溝通，然後連架飛機咧都飛走埋，去咗其他城市，所以當日咧係完全冇晒心情。我哋到咗 Tromsø 啦，有濃濃嘅聖誕氣氛，好正啊！呢個城市超級靚。而家我用緊我爸爸嘅電話拍片啦，因為咧我部電話啱啱漏咗喺嚟嘅嗰程飛機嗰度。不過當日除咗我唔見電話之外咧，仲有幾位團友唔見咗行李，所以喺歐洲咧遇到呢啲事咧都真係完全唔出奇。而家我哋入去呢間度食飯。今次喺北歐食嘅食物咧，雖然大部分都唔係咁啱口味，但係其實普遍啲餐廳咧都好靚嘅，食物嘅擺盤咧亦都幾精緻。然後就去咗北極大教堂，三角形嘅外形真係好有特色。喺呢度咧都買咗啲明信片同埋磁石留念。Tromsø 呢個小鎮咧，我哋到達當日咧，雖然已經係完全黑晒，但係我都覺得真係好靚。我哋最尾倒數嘅酒店啦，呢一間呢係 Oslo 嘅 Mosi Hotel， 好似係喺亞洲區都有，我覺得幾好幾新淨。到最後都係未揾得翻部電話，希望喺我呢條片嘅結尾係揾得翻噶啦。咁呢兩張床冇拍埋一齊，我轉頭試下拍唔拍得埋一齊。洗手間好新淨，不過都係冇淋浴嘅空間，新式嘅磚牆。而家入去呢個位呢，就會有啲手續做埋 check in 咧，咁我哋就會 board 噶啦。今日嘅晚餐呢，就係準備喺船上面食，船上面嘅環境好舒服，兩邊嘅景色都真係好靚。雖然我未去過北海道嘅函館，但係聽團友講呢度嘅風景同函館呢都有啲似嘅。就係呢一刻，團友們呢就睇到頭上面有極光出現啦。聽講對極光許願係特別靈嘅，我都把握時機喺呢個機會許願。有極光嘅加持之下呢，呢一餐飯都食得好開心。早晨啊，今日繼續係喺 Tromsø， 呢度係個 lobby 啦，跟住大家望下個景，超級震撼咯。其實我已經食完早餐噶啦，不過想帶大家睇下出面呢個挪威海峽嘅景。喺 Instagram 睇到大家 post 挪威嘅景呢，大致就係咁樣。實物睇真係再靚好多好多。好幸運當日雖然係極夜，但係都有少少日光滲出嚟，實在係太靚啦！我自己都默默企喺度欣賞咗一陣。12月31號嘅 Tromsø 大街，今日嘅呢一個日頭都幾有少少光喎。然後呢一間呢係而家暫時全球最北嘅麥當勞，之前芬蘭嗰間已經被超越咗啦。今日呢其實大部分鋪頭都係放假嘅，但係都有啲 souvenir shop 係開啦。同埋我覺得呢條街嘅呢啲裝飾啦，仲有好似嗰個 Sweetheart Home 都好靚。嚟到挪威咧，真係覺得凍過芬蘭好多。不過當日咧真係幾好天，所以望下啲風景都幾舒服。我哋今日食 lunch 嘅地方，估唔到都仲有幾多鋪頭係開嘅喎。今日31號，我哋係食呢一間餐廳。今日係 New Year Eve 啊！呢一個魚湯好正喎，入面同埋都唔會話太鹹。
就喺食呢一餐午飯嘅時候咧，就收到航空公司嘅回覆，佢話我遺失嘅行李咧已經揾翻，可以隨時去拎噶啦。但係封 email 咧又冇寫得好清楚係電話，所以我都冇抱太大嘅期望。因為係除夕，大部分鋪頭都冇開，大家冇其他嘢做，所以咧係超多人排隊搭纜車上山嘅，排咗個幾鐘。上到去睇到嘅風景咧，大約就係咁啦。睇咗一陣個風景咧，就再排翻1個鐘搭車落嚟。再之後，我哋就去咗另外一個私人營地。呢一日咧就係我哋睇到極光大爆發嘅嗰日啦。大家見唔見到啊？真係好清啊！我哋今晚嘅除夕夜追北極光之旅。好浪漫、好難忘嘅除夕夜，希望新一年一切都順順利利，身邊嘅人都過得幸福快樂。早晨，今日尾2一日啦，琴日倒數完之後呢，今朝都 OK 喎，比想象中精神。因為遲咗少少出發，咁我哋今日會去極地博物館啦。而家呢就未開，同埋會搭3點鐘嘅內陸機去 Oslo。但係而家前面嘅景色係好靚㗎。挪威海峽真係令挪威成為我喺歐洲其中一個最中意嘅城市。而家呢一刻見到嘅明信片咁靚嘅風景呢，無論係用肉眼睇或者係影相，呢度都真係人生必去嘅小鎮。附近仲有一間極地博物館，經過都可以入去參觀一下，有好多北極圈嘅歷史同埋動物標本嘅介紹。跟住落嚟呢一間餐廳都幾特別嘅，佢係一間西餐廳，但係佢係香港人開㗎，嚟咗呢度幾10年。餐廳好大，環境都好舒服。然後我哋又要搭內陸機去挪威首都 Oslo。到達機場嘅時候就揾翻櫃台嘅職員問下前2日收到嘅 email。呢一刻咧就係等待奇蹟嘅發生啦！竟然咁樣都揾得翻啊！真係好多謝導遊啦，同埋團友 Phoebe 嘅幫手，帶住最滿足、最興奮嘅心情出發去到最後一個城市。到咗 Oslo 機場啦，攞齊晒行李啦，非常之成功。跟住而家用緊自己個電話錄嘢咧，覺得個感覺係好正。而家咧就會搭車翻酒店，然後今晚都喺酒店食飯，跟住就會休息噶啦。今晚嘅酒店咧係喺機場附近嘅啫，酒店車程過去機場大約都係10分鐘。好啦，我哋最後一間房嘅 room tour 啦，好簡單，但係都好似 OK。呢度有個 hanger， 跟住呢，佢呢個位呢係搞笑喎，係咁樣可以煲水，有個小 pantry， 跟住呢個位有個燙斗，好犀利喎！佢哋呢啲接住，跟住有啲收費嘅食物飲品啦，然後有隻豬仔啦，2張床，我要研究下佢哋可唔可以拍埋先，應該都係簡單嘅浴室冇浴缸嘅，因為呢啲係機場酒店啊，幾好喎，星盤好大喎，OK 喎。繼續都係北歐風格超級鹹嘅一餐，不過今餐咧就叫食豬柳，有啲新意啦。為咗慶祝我揾翻部電話，都開咗支紅酒同啲團友們一齊分享呢一個喜悅。最尾一日啦，我哋嚟到挪威嘅呢一個市政公園，今日終於感受到北歐真正比較凍嘅天氣。而家係-10度，feel 唔 feel 到？同埋呢度完全係一大片
超大嘅公園，好似英國 Hyde Park 嗰種。咁啱喺呢個時候就嚟日出，喺公園睇到嘅風景又真係超級靚。過咗咁多日之後呢，佢終於話好凍。如果唔係咧，呢度再行呢，都可以行到公園入啲，仲有好多可以探索嘅地方。講完之後嘅下一秒呢，佢竟然自己又喺度用手玩雪，唉，真係俾佢激死啊！最後我仲俾咗自己條頸巾佢保暖，同埋抱住佢行翻出去。呢度係挪威市政廳，隔離係挪威大學。全世界任何嘅學生呢，如果嚟呢度讀書，只要通過到佢哋嘅挪威文嘅語言測試呢，都係免費入讀。帶隊去參觀市政廳，我哋入咗嚟玩具店，因為門口有啲好靚嘅 Jellycat 啊！北歐風嘅小朋友嘢實在太靚啦！我見到呢度有啲 Jellycat 嘅鎖匙扣，我諗緊要邊隻定係買晒佢好。跟住豬仔無論係幾多歲呢，行咗成間玩具店，最後都係話想要啲蛋。佢而家要呢一隻。我都好中意呢個。佢要啲嘢係一樣個咯，由細到大都。呢一趟旅程嘅最後一餐呢，就係食咗市中心好簡單嘅一餐中餐。又到日落嘅時間啦，我哋而家準備出機場啦。第一程飛機咧，我哋會飛翻去土耳其嘅伊斯坦堡，再轉機翻香港。估唔到行程係可以仲未完結㗎，因為我哋嘅接駁機咧竟然係 delay 咗5個鐘頭。好彩呢個機場所有嘅鋪頭咧都係24小時運作，同埋航空公司咧都有派到一張餐券。咁我哋就簡單食咗啲嘢啦，再行下免稅店，總算打發完啲時間。千辛萬苦咧，終於翻到香港。希望大家都中意今次嘅呢幾條片，同埋記得睇翻之前嘅芬蘭片啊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